歡迎光臨俱樂部。俱樂部嚟㗎？係，請。喂，我坐緊監㗎喎，點可坐以？監都要輕鬆下嘅。咁啊係。呢邊請。哇！喂，呢度係咩俱樂部嚟㗎？就還到啦。死鬼都唔知喺邊度學翻嚟嗰啲書勁啊，真係好字啦！陳太，你睇唔出咧？我攞有你得了，哈！你睇乜嘢啊？男人你都睇，捉死人哎呀嘅！，邊度有啫？睇少一陣都唔得嘅。我冇睇佢女人啊！真係你啊！有你已經夠啦。誒，飲啲咩？是但啦。呢間嘢舊啊舊啲，不過差館有間咁嘅俱樂部，對啲監犯嚟講都算係咁啦。生，你係咪約咗人打牌？打牌，打牌。帶呢位生去打牌，請。打牌，發達咯！各位小弟蛇仔明，初嚟報到，唔識規矩，唔知你哋賭幾大嘅咧？我哋賭好大噶，成副身家噶。賭咁大，賭命咩？你要賭命，我哋都受噶。哇！乜我條命咁值錢嘅咩？咁我又唔怕波波噶。乜咁嘅？你睇下，大士起單調發財，四眼仔晒命添。單調發財，想人打俾你食好難。啱啱先開始有排摸啦。話口未完啫，摸隻發財喎，留住先啦。咁叻，你成間摸晒佢一半。成間就冇，摸埋呢一隻，啱啱一對，打俾你啊，好難啦。好，我唔阻住佢地球轉，打俾你碰，靚嘅。咦？你有冇搞錯啊？5隻發財嘅？你一隻佢一隻，我細佬一隻，地下一隻，何來5隻發財啊？喂，你又話有2隻發財嘅？你講嘅，人講你係信，唔好打牌啦，轉行打齋啊！伯父，你唔使咁轉嘅。破牌咧，四眼仔。哼！哈，轉牌啊！我哋都跟打發財咯。送講。生性啊！哈！光上光，光埋揀西啊！哇！光埋揀北，仲唔玩死你哋？出邊2隻紅鐘，未見過3筒，你要打紅鐘叫3筒。紅鐘！翻打包輸㗎。係啊，係啊，唔使知我打3筒俾你啦。你真係唔打3筒啊嘛？梗係啊，咁我唯有自己食啦，雙辣。
你呢次就真係自己食自己。係啊係啊，食自己啊！食渣糊，賠命啦！大佬，細佬一時鬼咁眼，就俾多次機會啦，咪我死都唔眼閉噶啦！好，又等你死得眼閉。上天保佑啊！上天保佑啊！上天保佑啊！唔係啊嘛？嚇？光嚇？有光！哎呀！再光！唔好嚟啦！嚇！哎呀，連隻北都要降埋添啊！忍住啊，咪有食渣糊啊！都係小心啲好。誒，呢隻咩嚟㗎？紅中咯，咁呢隻咧？三筒啦。唔係啊嘛？呢隻三筒，呢隻紅中嚟㗎嘛？三筒就三筒啦，你唔信啊？你即管食糊啊！明明係兩隻紅中嘅，唔通我眼花？都係唔好啦，呢兩個時運低。三筒，紅中碰隻，你話呢隻三筒嚟嘅？佢話啫，你話呢隻係咩嚟啊？紅中咯。咁我咪碰得咯。有冇搞錯？紅中我食，你真係食糊？梗係食啦，細支牙。唔通我鬼揞眼？鬼啊！唔好理我，唔好理我啊！唔理你都得，除非你幫我哋做一件事。冇問題，冇問題，你唔叫我做契弟，乜都冇問題㗎啦！呢個箱入邊裝住嘅係三隻大狀，今日係佢蛙鬼翻生嘅好日子，你一定要將佢帶翻出來。原來發咗場惡夢。唔係啊！謝振明，你偷走啊！鬼啊！李明，你咪走啊！走！喺度有鬼啊！有鬼啊！我唔係想走㗎，隻鬼仔喺後面咋？係咪咧？我都話佢老點㗎啦，追啊！大佬，你唔好咬我啲血唔乾淨㗎，我上個禮拜先領嘢㗎。實在太急，哎呀，收你鐘嚇，又收你啊！喂，開門啊！邊個啊？啊？係咪孟超啊？啊，你截工啊？梗係食得燒豬皮太多啦！喂，頂住，頂住！
唔係咁暢快啊嘛？大佬啊，咁樣一落去太冇意思啦！啊，女子我都要殺住先啊！哎呀，對唔住啊，我實在太急事啦啊！請你明白我嘅心情。阿 Sir， 阿 Sir， 有咩事快啲講。我哋走咗個反阿 Sir， 嚇，走咗邊個啊？蛇仔明啊！嚇，蛇仔明啊！阿 Sir， 你係咪去廁所啊？誒，唔去啦，受咗咁嚴重嘅打擊，邊算仲有心情去廁所啊？就算勉強去啊，都唔會暢快啦。咧，盞好似學得佢咁樣啊，谷到爆光啊！爆光？咩爆光啊？嗱，我限你兩個喺我聽朝翻工之前捉翻蛇仔明翻嚟。如果唔係，你哋買定蚊香等住守水塘啦。傻瓜，你兩個跟我嚟。醒定啲啊！喂，點解傻仔一定係瓜嘅？傻雞翼、傻蛋撻、傻提子唔得嘅咩？咁你都噏得餐嘅傻瓜，走啦！